Yeah. So, are you having sponsor now? Are we having sponsor now? We're shooting our shot. We should, right? We're shooting our shot. Yeah. So, Pret ginger beer, lovely, but I will say the cucumber, no sugar, probably better. Well, so you guys are not sponsoring us, but if you want to sponsor us, we'll be happy. This is the type of job we would do. So we're here back in Orchid Lab. Who are we talking to this time? Okay, so Jenny Wong, very interesting. She's sitting right there, right in the room with us. Timothy tells me, look, we've got a demo lined up for your March. And I'm like, okay, this is great. I don't have to think about one demo. I just have to get like 3 or 4 more. And literally Jenny's demo was months in the making because, they overflowed on the previous month. And Jenny presented her Cantonese Lyrics AI during our March event. And it was a lovely, lovely show. And she is also very good at changing her appearance. We did not recognize her in the lobby. We couldn't recognize her. It was amazing. I was like, when is Jenny coming? And then she recognized us. 百變少女. Yeah. And so this will be our second Cantonese episode. Yay. Yeah. Please subscribe, like, and comment. And so help us to stay on top of the algorithm. And if you want, if you have certain topics or people that you want us to talk to, let us know. Yeah, and Pret, we're here. Yeah, sponsor. Well, shout out to Orchid Lab. And Orchid Labs. Spectacular. Yep. Okay, we're good. Jenny 你好。你好，你好。我見過你嘅 demo， 但係觀眾唔知，所以從頭開始講。你做乜嘢㗎？係，我咧就係一個文科出身嘅人啦。咁文科即係讀乜嘢啊？寫作、創意寫作係啦，即係好似同 IT 係完全冇拉楞㗎啦，你兩者唔會聯想埋一齊啦。咁我嘅興趣就係填詞啦，我就好中意藝術類啊、文學類嘅嘢咁樣。咁但係咧，我成日都會覺得我填一首詞，我好中意，填完之後好有成功感，但係就好耐先可以填到一首。就可能要尤其是用廣東話嘅話，填詞其實更加辛苦。係冇錯，即係英文或者普通話嗰啲就好快噶嘛，唔使啱音啱字數得啦。但係廣東話唔得，每一粒字都要啱音。因為廣東話係其實9個音、6個音，其實6個音定係9個音？9聲6調咯，你當 total 9個音咁樣咯。係啦，咁所以我就一直喺度研究有咩方法可以快啲咧？我就揾晒市面上有冇所有tools 可以幫助我咧，發現冇。甚至 ChatGPT 即係最勁嗰啲 AI 都做唔到呢個效果咁樣，咁我就喺度諗點算好咧？咁跟住咧，我就聽到 Vibe Coding 呢個名詞出現啦。咁我就喺度諗會唔會我自己可以做到一個咧？幾耐之前嘅事啊？係半年前啦。半年前 Vibe Coding 即係話你即使冇學過 coding， 都可以揾 AI 嚟幫你手。冇錯啦，冇錯，即係我一個零基礎、零 AI 基礎嘅人都可以用自然語言去同佢溝通。即係你講翻好似拍電影當初嘅 making of 個 documentary， 當初就係阿 Jenny 一個文科學生上網問 ChatGPT 定喺邊度話？係啦，我想用 AI 嚟幫我做一個 program 做填詞。係。跟住點啊？跟住 AI 就話冇咯，依家市面上冇呢個 tools 俾你用啊。咁跟住我話咁點算好啊？你可唔可以拯救我？真係好需要咁樣。佢話不如你試下自己整啊。你有冇覺得當時你覺得呢個 AI 你咪癲咗？都有啲，我唔信咯，我冇可能咯，我都唔識 coding， 點可以自己整啊嘛？跟住 search， 佢就話其實真係得嘅咁樣，然後就叫好鼓勵你㗎嘛？係啊，好鼓勵性㗎。咁開心，咁我就信咗佢咯，我就真係開始係啦，就開始用 cursor 啦，用可唔可以講呢啲名？可以。係啦，用唔同嘅Vibe Coding 嘅軟件去寫啦，咁一開始我就上 YouTube 睇，原來好多人都寫過呢啲 apps 唔同嘅 apps 喎，咁我應該好快啦，應該1個月內搞掂咁樣。係。點知原來都唔係咁簡單㗎。唔係嗰啲逐漸變黑又得嘅，1分鐘變黑又得，唔係嗰隻嚟嘅。係啦，原來唔係一下搞掂嘅。係。即係原來係佢只可以整到一個好靚嘅版面俾你。係。但係個功能係假嘅，即係 fake 嘅。哦。係啦，即係我打。咁通常人哋就會話 AI 你呃咗我，跟住就唔理㗎咯。但係因為我唔信。我覺得。你信 AI？ 係啦，佢話得就一定得嘅。係，跟住你點啊？咁我就繼續堅持用唔同嘅方法咯。其
其實我有將好啦，我 cursor 唔得啊嘛，咁我試下用 RAG，即係之前有嗰個DeFi 啊 N/N 嗰啲，我都試，咁我可唔可以用嗰啲去實現我呢個方法咧？逐個試。係啦，每一個都試唔得，都唔得。然後甚至 AI agent 我都試過，即係嗰時 Manus 啦，好似係 Manus 同埋嗰個 Perplexity 都出咗一個係你直接喺網站右邊咁樣啦，跟住佢就可以自動幫你搞個網站咁樣。咁我都試，可唔可以佢幫我生成或者佢幫我直接寫一首歌詞咁樣咧？調動唔同嘅工具都唔得。你係咪一個好十而不捨嘅人嚟㗎？係啊，我一直係要做到100%，一係就唔好做咁樣咯。咁呢個時候你點啊？呢個時候嗰時差唔多3個月咁樣啦，我冇放棄。你用咗3個月嘅時間啦，已經。係啦，已經3個月㗎啦。因為 AI 鼓勵咗你。係。咁你每日用幾多個鐘啊？你都要你係一個職業嘅學生係嘛？我唔係，我畢咗業啦，其實。你畢咗業。係。但係你有返工嘅。係 full time， 係。full time。係。咁你每日用幾多個鐘啊？除咗返工之外。其實返工都會偷偷地用嘅，希望個老細唔會睇，希望我唔會睇啦。咁收工我就即刻會用1-2個鐘咯，每日即係就揾唔同嘅方法咁樣咯，一直揾唔同嘅方法。每日用1-2個鐘，即係返咗工之後返屋企用1-2個鐘，用咗3個月，係差唔多。OK，跟住咧，咁跟住咧，我就因為我一開始嘅方法咧，原來可能唔係啲工具有問題喎，而係我一開始嘅諗法有問題。我發現，因為一開始我係直接將成個詞庫幾萬個字抌俾 AI，咁佢梗係 run 唔到啦。即係你咁大個，因為 AI 會唔記得噶嘛，即係多過一個長度，佢突然間就失憶噶嘛，即係同我哋人好似。係啦，所以 AI 好勁，但係佢都有上下文 content 限制啦。咁所以我咧就做一個幾大膽嘅舉動，我就去 approach 一個0243，即係我呢個 AI 嘅核心嘅 principle 係啦，嗰個0243教父黃志華老師，我就問佢究竟係咪我嘅諗法錯咗咧？我 apply 呢個0243嘅 principle 去 AI 係咪唔正確啊？佢又同我講咗好多，嗰時我哋其實見過一次啫，但係講咗2-3個鐘，咁佢一直同我分享點樣簡化呢個嘢，咁最尾我發現咗一個 mapping 嘅方式，好簡單。只要一句説話，一個 mapping，我就可以教識 AI 咩係0243，就可以 work 到啦。即係突然間好似魔法咁喎。係啊，通咗啦，直接。即係 AI 通咗。係，因為我嘅方法一轉 ，AI 就通咗啦。即係哇咁。有冇啲好似家長教小朋友咁，發覺要用第二個方法噶嘛？我覺得係啊，其實 AI 你就真係好似一個細路仔咁樣，你要由零開始教佢咯。咁你要用唔同方法啊，原來一開始個方法唔 work 嘅，咁我用其他方法啊嘛。因為一開始我錯咗就係佢唔 work，我冇用其他方法，我用同一個方法，但係我用唔同 model 都冇用。因為通常人哋都會話，一係錯 model 啦，一係可能我自己要學少少 computer 嘅 programming 啦，係咪？我要學 coding 啦，係咪啊？係。但係原來唔係，原來反而係 concept 錯咗，係啦，個 approach 錯咗，冇錯。呢個係一個幾突破性嘅概念嚟喎。係，因為我哋以前一路以嚟到可能舊年或者前年，其實我哋都講緊，如果你想做 IT 方面嘅嘢，你應該一定要有一啲基本嘅培訓㗎嘛，一啲基本嘅 programming language 嘅一啲 understanding。係。但係你係零基礎。係。跟住你開始做。係。而你發覺而家嘅，反而你當初缺乏嘅嘢，反而唔係因為你用錯咗 tools。反而係你用錯咗 concept。係啊，我完全估唔到咯。我覺得就係可能AI 嘅演化就係變成自然語言，你點樣 prompt 先係最緊要咯，比起 model 或者你本身識嘅 coding 技巧咁樣咯。係啊。咁跟住點啊？跟住你電腦通咗啦，我明啦，師傅。係啦，通咗啦。咁其實都嗰時候差唔多4個月啦，當係啦。咁之後仲有2個月咧，其實後面仲有2個月先真正 run 到，就係因為開始有 bug 啦，呢個時候我就真係卡咗喺我嘅技術層面啦，因為佢終於行到，但係成日 time out，即係好似超過5分鐘定唔知6分鐘佢就會 API 就唔 call 咁樣啦，咁我一直又係揾唔到，即係個 program run 下突然間停咗，某一個地方卡住咗啦，係啦，咁我又開始揾方法啦，咁發現都係原來又係 prompt 出個問題，我就係個 prompt 寫得太多嘢啦，佢又係撈唔到。即係你要簡短啲，
係啦，簡短，同埋依家近排更加好嘅就係有一個 skills 嗰啲出咗嚟啊嘛。即係啦，咁嗰啲就可以再簡短啲，即係冇咁長氣，唔好咁沉。係啦。咁skill 嗰啲你咁係咪要用時間去了解啊？都係，但係嗰個比較近期咯。但係前2個月我就未識 skills 嗰啲啦。咁我嗰時就time out 個問題咧，我就簡化咗個 prompt，其實已經解決咗好多啦。咁跟住咧，我都有請教一啲 IT 嘅人士咁樣啦，幫我 check 有冇啲問題咁樣，咁佢哋都好好咁樣，我可以 credit 一下佢哋係嘛？可以啊。係啊，有 Nelson 啦，跟住即係 Nelson 係勁好啊，佢同我打咗勁多次電話，喺度同我講我嗰啲。你點揾到佢㗎？呢個好有趣啊！呢個都想分享下，就係一開始我未整呢個填詞 app 之前，我對 AI 已經好有興趣啦。但係我身邊冇一個 friend 係對 AI 有興趣，因為我身邊全部文科人或者音樂人咁樣啦。可以睇個 Hong Kong AI podcast 啦，咁你就知道有幾多個 AI。同埋可以 join AI 聽日，係啦，呢個 community 係啦。咁跟住咧，我就喺上網 IG 啊、Thread 啊嗰度喺度問有冇人對 AI 有興趣，不如一齊交流下啦。咁估唔到都有100幾個人喺度覆，咁跟住我就開一個 TG group。咁我都搞過線下搞過3、4次 offline 嘅 meeting 啦。都係香港人嚟嘅。香港係全部香港人。咁跟住咧好搞笑啊！有100幾個人覆你。喺一個 group 啦，最尾係100幾個喺一個 group，但係出到嚟你當可能得20幾個咁樣啦，都幾好噶咯！我喺網度突然間話，喂，我想做呢樣嘢。係佢哋唔驚詐騙嘅，佢哋好好啊。咁最搞笑咧，佢哋出到嚟咧，全男班啦，跟住全部 IT 人士啦。咁佢見到我一個女仔啦，跟住佢哇咁啊，跟住佢即係原來，咦，真係唔係詐騙喎！係啦，跟住佢就心諗你一定有啲咩料到，即係好勁啦！你一個人召集咗成班 IT 嗰啲界啲大佬過嚟咁樣，跟住點知我仲要介紹自己，我係文科背景啦，乜都唔識啦咁樣。大家嚇一嚇，係嚇晒咯！我嚟咗咩地方咁樣？係啦，跟住但係就即係佢哋好大方咁樣 share 所有嘅 IT 啊同埋 AI 嗰啲技術啊嗰啲俾我咁樣，跟住即係全世界嘅 IT 界其實我覺得係最 inclusive 嘅。真嘅係啊，我真係覺得全世界啊，即係如果你即係平時你覺得唔係好識得點樣同人來往咧，其實我覺得 It's not the art world. 可以，well the art world has its own inclusivity, but I really think 我覺得 IT 界係即係總之，如果你佢發覺大家有共同嘅興趣咧，係好容易融入，即係大家好容易接受你嘅。即係佢唔會排外咯，佢唔會話你文科仔咁，我唔侵你玩咁樣。同埋即係唔會話咦低能嘅你唔識咁樣，係啊，好好啊佢哋，即係佢哋真係冇一個話喂乜都唔識㗎咁樣啦。佢會話哎呀你肯學啊，我教你。係啊，佢哋超級好。最好嘅係佢哋甚至真係會俾自己嘅 GitHub repo 嗰啲咧，真係好大方 share 出嚟啦。跟住又叫我俾我嗰啲嘢俾佢哋真係落手落力幫我搞咁樣咯。跟住我最好就係我開咗3、4次呢啲 offline meeting 咧，大部分時間都喺度講我嘅填詞 app，我就好似喺度 present 咁樣究竟呢個筆點樣解決？大家可唔可以 brainstorm 下咁樣咯？係啦，即係所以係一個 community 嘅 help 咁樣。係啊，咁就第一個就阿 Nelson 係咪？係 Nelson 佢咧反而好搞笑，佢係永遠都冇 join offline，因為佢係喺外國嘅。佢係 online meeting 嘅，係啦，即係佢就會 join Zoom 咁樣啦。咁但係佢本身都係一個 IT 人啦咁樣，跟住佢好叻㗎，我都想分享。佢自己都整咗幾個 app 啦，跟住之前雲福苑嗰度大火嗰啲，佢都自己整咗個 website 係集合晒所有資料嗰啲，即係佢係好中意整啲呢啲工具係幫到呢個社會㗎咯。所以佢係其中一個幫你嘅 IT 大神。冇錯，佢係超級好人咁樣，仲有好多 IT 大神都幫我。即係所以其實有啲你係喺一個香港嘅或者世界 IT community 呵護下嘅一個文科生咁樣。係啊，跟住啲填詞 app 就出現啦。冇錯。咁個填詞 app 係點樣用㗎？點樣用啊？咁咧呢個咧就係我要講一講0243係咩先？係咯，0243係乜嘢？係啦，其實0243首先我哋一開始講話廣東話係有9聲㗎嘛。係。咁9聲好難記啦，即係啲人冇可能我唱每一粒音都要諗佢。大部分嘅人，你喺香港，你去街度問所有嘅人，係
到底嗱，你普通話你話媽媽媽媽，大部分人都數到出嚟嘅，係即係馬啊嘛，媽媽媽媽。係廣東話你試下馬字，你俾個6星俾我，唔使9星，6星我諗大部分人都係失敗嘅。係，其實真係因為太似啦，媽媽咁樣，即係你會覺得哇好似喎，係啊咁樣點樣諗都唔得。咁所以咧0243就係一個好勁嘅嘢，佢就係將9星簡化成4星，變成好似普通話，你普通話得4星。係啦。0243，冇錯啦，即係佢就係 map 咗，例如好似6同埋3咁樣就係等於0嘅，其實咁樣跟住仲有幾我都唔係好記得，即係有啲數字就等於2啦，等於4，等於3，即係所有嘅廣東話字其實你都可以將佢分做0243嘅 pronunciation。冇錯冇錯。而0243咧，其實就係由低音到高音，0就係最低音，2就係高音少少，跟住4就係再高音啲，3就係最高音。係啦，就Do Re Mi Fa 嘛，你可以當。咁如果我哋知道咗呢個音程嘅關係之後，我哋就可以輸入呢啲數字啦。輸入啲數字，例如一首歌啦，唔知你有冇聽過小酒窩？小酒窩長睫毛，聽過係咪？呢個好出名啦。咁咧如果你係普通話就好簡單，但係廣東話點樣變成佢係0243咧？然後你就可以輕輕地哼到043340034342，咁佢就一個音調出咗嚟喎。咁你就可以將佢分做4組嘅字啦。係啦，然後我就輸入呢串字母啦，佢嘅歌詞嘅屬於邊一個字母，跟住再輸入我個 theme 啦。即係我想呢首歌原本係講關於小酒窩嘅，咁我唔中意，我要變成一首好傷心嘅歌，咁我就可以輸入個 theme 啦。咁佢就即刻幫你改寫咗一首歌出嚟。但係字嗱，即係雞同狗同豬，佢哋即係佢哋只係一個字嚟嘅啫嘛。係，但係佢中間有啲關係㗎嘛。雞狗豬，原來佢哋係農場咁樣，但係砌埋一個句子入邊，其實係咪中間仲有啲乜嘢要做啊？如果唔係，佢哋點解會可以砌埋一齊 make sense 㗎？所以咧，呢個就係導致嗰個 AI time out 嘅最大問題。即係首先 AI 就要用，因為依家大概 gen 一個歌詞就4分鐘啦。其實佢有4分鐘。耐唔耐啊？梗係唔耐啦。唔耐啊？你覺得？填詞通常都幾個月㗎嘛，係咪？係4分鐘，我原本已經覺得好耐啦，我仲諗緊可唔可以再縮短啲。咁4分鐘，其實我就見到佢2分鐘係 mapping，即係 map 緊究竟呢粒字即係呢個0嘅話有邊啲字係啱嘅。咁跟住另外2分鐘佢就係好似有1分鐘佢係揾晒啲0243嗰啲字出嚟，然後第2分鐘佢就會揾翻佢個 theme。首先佢 theme 係例如關於動物咁樣啦，咁佢就會篩走晒所有唔關動物嘅字，即係喺0243嗰度，佢篩走晒唔關動物嘅字，咁佢砌入去咪得動物咯。咁跟住3、4就關鍵啦，佢就要將呢啲咁多嘅散收收嘅單字拼成一句通順嘅字咯。咁呢個就要靠我後面嗰啲 prompt，叫佢點樣攞到呢啲字之後拼成一個通順、有意思、有修辭手法嘅歌詞啦。呢一方面對你個寫作個 background 有冇幫助啊？我覺得有嘅。因為我自己都有填詞，咁所以我就自己係最大嘅 UI tester 啦。我就每次我 gen 咗幾千次啊，差唔多。咁我就每次 gen 我都會覺得有咩唔好，咁我個 prompt 即係我個2分鐘嘅 prompt 我再改咯。你唔應該咁樣諗，你要點樣諗咁樣咯。所以改 prompt 係最嘥時間。呢個就係喺嗰個 apps 入邊去改 prompt 係咪？我用例如 cursor 啊或者 tray 嗰啲，我就叫佢幫手改咯。即係你係改個 apps 係咪啊？定係改嗰個？你係用 prompts 嚟改個 apps 嘅 function 啦，定係喺個 apps 入邊改嗰首歌啊？唔係，係直接喺嗰個用 vibe coding 嘅 apps 去改個 app 嘅 back end。即係你去等個 app 更加完美啲。冇錯啦，因為如果唔係因為好多用戶都唔識打噶嘛，冇可能叫佢哋自己 prompt 好長啊嘛。所以依家我就搞到用戶只需要打好簡單嘅 prompt，咁佢都可以理解到成個原文，咁就幫你諗一個好好嘅歌詞出嚟。即係我可以話陳奕迅嘅呢個幸福摩天輪，跟住我想要一首有關動物園嘅歌，跟住我淨係加咁樣嘅 prompt，佢就其實識幫我填詞㗎。你話陳奕迅嘅摩天輪，首先佢要打晒嗰啲數字上去先，
即係陳奕迅嘅摩天輪，因為我有一個功能咧，就係你可以 highlight 晒佢嗰啲中文字，佢就會出晒嗰啲0243嘅數字。咁你 copy 晒你嗰啲數字，就成首陳奕迅嘅歌已經打上去啦。然後再打動物園呢3個字，咁佢就會出一首同陳奕迅嘅歌完全一模啱音嘅，但係啲字嘅詞語全部變成動物園嘅。係咪淨係可以幫流行歌填詞㗎？唔係，所有歌都得。只要你知道嗰啲歌嘅0243係乜嘢，英文歌都得，韓文所有語言都得，只要將佢變成0243就得。粵曲都得。得。但係其實有人會話我亂咁講啊。其實廣東話講説話係有文法㗎嘛。咁同埋粵即係粵曲嘅話，更加有佢自己嗰個一啲，即係我唔係好清楚啦。即係我知道有啲即係對粵曲更加有了解嘅人，就會話俾我聽，粵曲其實有一個過場，即係譬如話你唱乜嘢，跟住就會有查督撐咁樣，即係佢有一啲平時我哋而家好少用到嘅一啲 formula。咁呢啲喺填詞入邊點樣去幫佢做啊？哦，我覺得你講嗰啲 formula 咧，佢就變成編曲方面啦，即係曲方面。因為我呢個 app 就主要關注詞方面。只要例如佢係2個字開心，跟住東撐，唔使理個東撐啊嘛，因為佢係編曲嚟嘅啫嘛。咁我就只需要改開心呢2個字咪得咯，即係我就係搞佢啲字嘅啫。係啦，我唔會搞佢嗰啲編曲嗰啲嘅。係啦。咁所以你係學總之任何歌，你可以變到0243都可以填。冇錯，任何。所以咧，咁有啲人就會覺得啊，好啦，咁雖然0243好似簡單過9聲6調啦，但係我冇音感喎。即係你叫我哼噔，我真係唔知434，即係我哼唔到出嚟，咁點算啊咁樣？所以我就整緊一個更加難整，呢個未搞掂，呢個真係研究緊，就係只需要你 upload 一個 melody 或者一首歌上去，佢就會自動幫你搞成0243所有數字出嚟咯。所以就一條龍嘅服務啦。冇錯啦，你就任何唔需要識音樂嘅，唔需要咩，你只需要識 upload 撳掣寫 prompt，你就可以寫一首歌出嚟。呢個就係我最終嘅目標喎。哦，即係呢個研發中冇錯啦，係啦。咁但係而家就已經可以任何嘅歌，其實你都可以填詞，填得好快。係快好多。咁我以前真係可能需要1個禮拜，幾個禮拜寫一首。咁依家真係1個鐘。因為點解唔可以4分鐘搞掂咧？咁4分鐘佢當然都有啲缺陷嗰啲啦。咁所以我就有一個 rewrite 嘅功能，你可以 highlight 啲你唔滿意嘅句子，咁就叫佢重新再寫第2句咁樣。咁我就會揀咯。即係可以某幾個，我覺得呢度60%都唔錯啊，但係呢句呢度啲字再要修飾佢。係啦，咁我就將佢改，咁即係變成我最完美嘅狀態。我依家都係需要1個鐘咁樣咯，係啦，都快過以前好多噶啦。咁成個過程由你當初AI 鼓勵你去自己研發，到而家幾耐咗？半年。半年就學識咗用 AI， 係咪嘛？AI 冇難度 ，AI 要好多朋友幫。冇錯。AI 比起半年前我認識多啲，但係我都覺得 AI 仲有好多領域我係未知嘅，即係例如近排好似有 machine learning 嗰啲，其實我都依家研究緊點樣，我係咪可以好簡易式咁樣 train 個 model， 咁樣令到我唔係真係依賴 prompt 咁樣咯，即係咁要調整，而係我本身就 train 到一個專屬於我自己，佢識晒0243呢啲詞庫咁樣嘅 model 咧，好似Google 都有 ML 嘅一個平台咁樣，咁我都研究緊咯。即係每日都用2個鐘最少。係咯，大概。但係你而家嗱6個月前嘅你同6個月後嘅你，你覺得有幾大分別啊？我覺得係點講咧？有創意咗好多咯，同埋好多唔同嘅方面，我都會用 AI 諗嘢咯。其實我除咗整呢個填詞啦，我其實都有整啲 CV app 啦，即係因為我要揾工咁樣寫 CV 用 AI 寫啦，跟住整個自律 app 啦，因為我要俾自己督出我自己每日要做啲咩，即係我都會開始用 AI 去幫我即係改善生活。我好多地方我都會諗 AI 可唔可以去做咯。有冇啲似嗰啲人買咗 3D printer 之後，你屋企突然間多咗好多小配件啊？我覺得好好啊！呢個形容詞係咯，即係完全所有 AI 就變咗我生活嘅一部分咯。即係 AI 就係你生活嘅 3D printer，幫你
即係你做好多研發好多小配件俾自己。係，所以係啦。但係有一個壞處，我都覺得我太過依賴 AI 啦，即係我甚至日常生活咧食啲咩啦，做啲咩我都要問 AI 咁樣。哦，係嘛？係啊，即係所以即係你都有時候會陷入咗人哋而家話嘅，即係過度依賴係嘛？我唔係，有時候我係甚至咧，我係好 emo 啊，有啲同朋友鬧交嗰啲，我都係揾 AI 傾偈，我唔係揾屋企人或者。因為有啲人話其實呢個係而家有個 trend 就係可能 AI 可能好似係你最好嘅朋友。係啊，我覺得係啊，但係有一個問題，AI 其實係好點講？佢係討好型人格咯，即係佢係會附和我講嘅任何嘢，所以其實我好 emo，其實佢會令我更 emo 有時。咁我好自信，佢會令我自信爆棚噶嘛，即係佢會將啲嘢放大咯。我都唔知係好定壞咯，其實。咁有冇對策？諗緊。識啲現實嘅人，就係嘛？係都係嘅，要 balance 下咯。每日用翻1個鐘，用2個鐘同 AI interact， 跟住用1個鐘嚟同人 interact 噶喎。OK， 我試下先，係。係啊，咁有 AI 有冇線過你啊？線啊？係啊 ，AI 咪人哋成日講 AI 會發夢嘅，會 hallucinate 嘅。哦。係啊，AI 有冇線過你啊？我覺得都有嘅，其實。我覺得係可能我平時處理人際關係嗰啲佢會線咯，即係例如我有個 friend 咁樣覆我咁樣，跟住我就問 AI 佢咩意思啊，佢咩態度啊，佢係點樣諗我啊，咁 AI 幫我分析啦，點知最尾咧後來個friend 同我講，佢唔係咁諗喎，原來，即係 AI，所以 AI 唔係一定啱嘅。冇錯啦，所以唔好信晒咯。我試過俾其實我做節目成日會用 AI 嚟幫手，但我試過俾 AI 幾乎爭啲線咗我。點樣啊？我係問佢羅拔列福做拍，即係我揾緊羅拔列福拍緊嗰啲戲，係跟住我就問佢羅拔列福英文有佢部戲嘅英文叫 3 Day Over the Condors 好似，咁我就話阿羅拔列福同呢個導演除咗 3 Days Over the Condors 之外，仲拍過啲乜嘢戲啊？係，跟住 AI 就俾咗個列表啊，羅拔列福同呢個導演拍過幾多戲，跟住中間有2出，我話咦咩戲嚟㗎？我都未睇過啊！一出係佢同芭芭拉史翠珊嘅一出戲啊，芭芭拉史翠珊係扮一個德國嘅歌星，冇發生過啦。假嘅 OK。係啦，跟住佢話唔知咩，佢又拍過另外一出戲叫《英雄寵》，又係假嘅咁樣，即係佢發明咗2出戲咯。你係用咩 AI 啊？我用 DeepSeek 嗰次。OK。跟住我就問佢，我話喂。冇呢2出戲嘅喎，跟住佢話你講得啱，係錯嘅。我有時都係咯，有時都會話你好似有啲錯，佢就話係我好似真係有啲錯咁樣咯。所以有啲時候即係你態度良好嘅，係，但係真係唔可以完全100%信佢嘅。係，但係我覺得關唔關 model 事咧？其實我覺得 Gemini 係幾可信喎，反而。我覺得你可以問多幾個 AI 咯，係啊，即係我覺得你應該可以問多幾個 AI，同埋我覺得即係佢好似，但係我覺得你唔怪得晒 AI 嘅喎。你話你問佢朋友點樣諗，係咪先？其實係咯，係啊，好主觀㗎嘛呢樣。係啊，所以呢樣嘢即係同埋你可能未俾唔晒所有嘅 information 俾佢咧。即係要多啲背景。係啊，但係你好難俾到所有背景佢啊。我同呢個朋友識咗幾耐啊，即係佢用比較少嘅嘢推論出嚟，所以又呢個未必好 fair，但係個 take home message 應該係話 AI 係一個好好嘅朋友。係起碼 AI 鼓勵咗你做到。即係佢鼓勵咗你先至去行上 AI 呢條路啊，係咪？呢個真係。咁但係就係話不可盡信，不可盡信，同埋唔好過度依賴。因為我近排睇咗一條片咧，好似話即係有個實驗啦。如果你一直用 AI 咧，原來個腦部嘅咩前額葉嗰啲咧係會慢咗噶。係咩？係因為你冇主動思考咗啊，你變成一直被動思考。咁就會真係傻咗個人，慢慢咁樣。即係唔用腦係會生銹。冇錯啦，所以我覺得要平衡好緊要咯。我哋唞一唞先。係。咁咧就記住 subscribe 我哋啦，記住 like 我哋啦，同埋 share 啦。咁我翻嚟，我繼續同 Jenny 講填詞。拜拜。頭先其實Ricky 喺幕後咧就話咧，
經過你嘅解釋之後，佢卒之明咗乜嘢係0243，係啊，感動。係咁，其實不如 summarize 下你覺得你過去嗰6個月嘅有啲乜嘢心得啊？我覺得我諗嘢嘅方式唔同咗，即係解難能力，即係解難。因為以前咧，我可能如果想解決一樣問題咧，我就好似即係好硬嘅，我就用嗰個方法，我就唔信嗰個方法唔得咁樣啦，咁我就會係咁用同一個方法，我唔死錯爛錯。係啦，我唔會轉一個思維去諗。咁但係我覺得 AI 啊或者 coding 呢啲咧，會逼我要用好多唔同嘅方法，你一定要變個玩法。但係如果唔係話，你就一定上唔到下一個。即係可唔可以咁樣講？AI 係一個好好嘅老師，好好嘅朋友，好好嘅工具。佢會鼓勵你去研發一啲新嘅嘢啦，同埋嘗試一啲新嘅事物啦。係。咁但係其實AI 嘅道路絕對唔係一帆風順嘅，絕對唔係，即係中間有好多甩頭髮嘅時間嘅。係得做好多。咁但係努力不懈係重要嘅。係開口問人揾朋友都重要嘅。係原來朋友即係可以識到好多新朋友，真係好幫得手。係啊，你講得好啱啊！就係我真係透過 AI 識咗好多新嘅朋友，因為以前我個圈子真係幾細嘅，我真係就係識我身邊嗰幾個即係音樂人啊或者寫作嘅人啦，我係完全冇可能識到，例如今日認識到你咁樣啦，即係我係真係就係一個 AI 我認識到你哋好多 AI 嘅人咁樣，同埋 IT 嘅人咯。咁而且係其實拓闊咗個圈子之後，你會發覺 AI 係有個 learning curve 嘅，即係上上落落。係。即係有時候你就會覺得呢樣嘢好簡單嘅，係。跟住覺得哎呀我唔得，跟住又咁樣一波一波咁樣。呢個真係咯，有時咧我卡咗好耐咧，真係好辛苦。但係有時一升咧，一下飆上去喎，又好快咁樣。係啊。咁同埋其實 AI 雖然你要努力不懈，但係你會發覺其實你需要靈活嘅思考同埋靈活嘅解決問題嘅方法係嘛？完全係，即係要加即係聰明再加努力咯。係。有冇你有冇咁嘅經驗？就係好似有啲人話俾我聽話，其實佢做 vibe coding 最重要嘅其中另外一樣嘢就係要事先有一個好啲嘅計劃。其實我好似都聽過嘅，我嗰個 Nelson 嗰個朋友咧，其實佢嗰時都有同我講啦，因為我嘅嗰啲 coding 咧係有啲難執嘅，因為一開始我一嚟就搞咗啦，冇一個任何大綱啊、back end 啊，乜都冇 set up 啦，其實後來再 set 係好麻煩嘅，所以我都係用咗好多時間先執翻整齊佢，所以佢就話：如果你下次要再整一個 app，你真係要寫晒一個好似嗰個咩 PRD 即係嗰啲即係好詳細嘅一個報告嗰啲咁樣啦，跟住或者叫 AI 幫你寫一個好詳細嘅，你先可以開始做，然後你先會後面唔會 stuck 咁耐咯。即係所以即係你啊，真係好似人哋話 vibe coding， 真係我係 vibe 咯，就住標住個 vibe 咁樣。係啊。咁開頭即係好玩嘅，但係可能如果你再做一次嘅話，可能就你會唔會行一個比較好啲嘅planning software planning？絕對會，同埋我覺得如果我下一次有啲新嘢咁樣，我覺得我唔會一個人做，即係一個人係有啲辛苦嘅。我覺得係需要多幾個一齊 brainstorm， 一齊解決問題咁樣先會好啲。例如因為 app 係好多部分㗎嘛，例如佢嘅功能啦、UI 啦、佢嘅bug 啦，其實呢3樣嘢已經係好大功能。如果我全部得我一個人，其實專注唔晒呢3樣，令到其實我依家 UI 其實好樣衰嘅，即係我個 app 咧講真係 UI 唔得啦。咁但係如果我多幾個人一齊，我覺得件事會好好多咯。係即係其實我自己覺得其實用 AI 起嘢咧，有啲似裝修。我覺啊，係咪填補咁樣？即係你覺得你自己做 home improvement 嘅話，當然啦，你興起一時興起，我買件咁嘅家私啊，我而家將埲牆變第隻色啊 ，OK。但係長遠嚟講，你冇一個計劃，你會發覺你嘥好多時間同使多咗好多錢。冇錯，就好似你
裝錯咗，你又要拆咗佢。係啦，又要再填窿啊。係啦，我試過好多次就係我一裝一個冧晒，成個冧晒，我就要全部重新嚟過，我都試過，所以有一個 planning 係幾緊要。即係所以係啦，做 AI 好似做裝修咁。係冇錯，的確係，即係你要諗定先咯，你唔可以裝晒你先，算啦，再嚟多次再有。但係開頭第一次係可以亂咁嚟嘅，試下都好嘅，係咪？因為其實你即係你嘅填詞嘅 Apps 其實都幾受注目嘅喎，即係喺我哋嘅 community 入邊，因為大家覺得一來好新穎啦，係二來我諗大家即係對廣東話嘅即係唔係淨係香港，但係即係國際對廣東話嘅關注多咗，覺得好得意啦，係一個好奇怪嘅 language 啦。咁跟住突然間有個 app 可以幫佢填詞啦，成件事好開心啊！咁所以而且一個文科生可以喺6個月內做到一個 app 出嚟，都係一個即係我諗2-3年前係想像唔到嘅，完全冇可能咯！我完全冇諗過，以前以為我成世都做唔到呢啲嘢㗎啦，係咁。但係其實有時我諗緊半年會唔會好耐？因為我成日睇到嗰啲 news 啊，嗰啲人2日啊，係啦，即係一個下晝寫咗一個咩$1 million嘅 app 嗰啲咁樣，即係我就覺得我係咪好耐啊咁樣咯？可能你下一個 app 所以一個下晝啦。learn 到個 lesson， 要個好啲嘅 plan，係啦，的確係，即係唔係同埋我覺得我覺得成件事有啲懷疑嘅，我覺得即係好似方太嗰啲咧，我事先做好咗嗰啲咧，即係要焗2個鐘，但係其實即係我事先焗咗啦嘛，咁咪1秒咯。係，其實我都覺得好多 story 都係誇大咗咯，係嘛？即係我嗱，梗有人中6合彩嘅。係咪？梗有人中6合彩嘅，但係咪就係得嗰個人中6合彩咯？即係個概率其實比較少咯，所以我覺得 Vibe Coding 好多人就吹到真係好簡單咁，但係其實都唔係想像中咁簡單咯。但係值得試嘅，係咪啊？係，即係甩咗咁多頭髮之後嘅你都會覺得值得試嘅。我會再做多好多 app 嘅，其實係咪啊？係啊，同埋咧，我因為呢個 app 我都同唔同嘅外國人交流啦，好神奇，佢哋即係外國人會對佢哋有興趣啦。其實佢哋會問我會唔會除咗整填詞，因為你填詞佢哋可能對音樂冇乜興趣，但係佢想學廣東話，佢會唔會將呢個 project 係延伸埋教佢哋去學廣東話？呢個都係我諗緊嘅嘢咯。都幾好喎，係咯。教廣東話係啊，嗰啲咩嘅。1分鐘學識外語啊嘛，係啦，但係嗰啲競爭市場有啲大咯，唔係我哋就用英文啊嘛 ，1 minute you can learn Cantonese， 1分鐘學識外語個 friend 有堅力呢個 ，OK，係啊，可以諗下，好，係啊，好，有未來都幾多計劃係嘛？好，係啊，好多，真係好多，但係依家我唔知算唔算卡咗個位咧，其實我都可以透露一下嘅，其實我有申請 funding 嗰啲啦，咁都係等緊結果出嚟嗰啲。但係我就會諗如果申請唔到 funding，我依家冇資金，而近排真係開始有啲用戶量上升啦，咁我嘅成本其實都幾高嘅喎，我應該要點樣繼續落去咯？我有時會咁樣諗。即係其實呢啲嘢係即係 growing pain 啊，係咪咁講？哦，係。係，即係開頭只係一個興趣啫，睇下我做唔做得到㗎嘛。咁而家就變咗係到底呢一個係一個生計啊，生意啊，定係一個保育計劃啊？即係未知㗎嘛，係咪？真係未知，因為一開始我冇諗過咁遠嘅。喺一開始我就係想解決我自己嘅問題啊嘛，我自己填詞快啲啫嘛。但係估唔到真係好多人都有興趣要用咁樣。咁我就開始往認真嘅方向諗，但係又發現我真係冇 plan 啊！我一直都冇 plan。我知道好多人創業，你一諗已經phase 1要做咩，phase 2要做咩，但係我冇。你咪應該問下 AI 啦。係可以問下 AI，但係佢同你俾咗啲乜嘢 suggestion？係。我要問 AI 先，或者其實我覺得即係呢個係一個 good problem to have 嘅，即係你其實係因為你條路行闊咗，你先至會有一個咁樣嘅叫做疑難或者問題你要解決嘅啫。係，同埋我覺得成長嘅路係好攰嘅，好即係攰先會成長咯。呢個我覺得德國嘅哲學家話勞動先至係呢個即係滿足感嘅泉源啊嘛。
而滿足感係其實都係快樂嘅一種嚟嘅，係啊，就好似做完運動啊或者嗰啲都會好滿足。係啦，呢種即係呢種滿足，所以即係可以去創作咁喺創作中間遇到一啲要解決嘅疑難，當你可以解決到嗰陣，嗰個成就感係加倍嘅，係啊，係，所以6個月其實我唔覺得好耐咯，係啊。係啊，恭喜晒啊！應該話係啊，同埋真係我諗大家冇諗到嘅，呢個係一個現實生活嘅例子，就真係文科生可以做 AI 咯。因為填詞嘅人比較少，真係好 niche 咯。難啊嘛，廣東話填詞，廣東話填詞真係我唔知啊，黃霑叔嗰啲係點樣，好似佢話咩10分鐘填完上海灘啊嘛。真㗎？係啊，我聽阿師傅阿劉天賜講㗎，話10分鐘啊嘛。真定假㗎？咁嗱，當然呢啲其實我哋要講有好多時候，呢個咪就係傳媒嘅 sensationalization 同埋真正嘅嘢，就係黃霑係真係10分鐘可以填到一隻歌嘅。但係黃霑即係嗱，好似你其實你個 background 就係 creative writing 啊嘛。咁黃霑係出咗名對宋詞嘅研究係大師級嘅。OK， 即係佢自己喺即係細個嗰陣啊，到中學嗰陣，佢都對宋詞，即係宋詞，即係宋朝係另外一個填詞 L 嘅世界啊嘛。即係我哋中國好多嘅詞曲詞牌都係嚟自宋朝嘅。我覺得詞啊同歌詞真係好似其實。係啊。都要啱音。其實宋代就係有一啲 melody 啦，咁跟住就所有人大家一齊去填啦，你又填我又填咁樣，大家都填翻嗰首歌啦。係啊。咁我覺得宋朝同我哋現代人嘅生活係最似嘅。OK。係啊。咁所以黃霑係真係對宋詞有好深厚嘅基礎研究嘅。咁所以佢係 based on 呢一個 basis， 佢可能就即係佢自己個腦入邊個 database 已經大，咁就聽講當時上海灘真係10分鐘填出嚟嘅，好犀利，好犀利。係啊，即係唔係嘅？我相信有埋你個 apps 嘅，你哋話4分鐘已經 OK 啦，係咪？我哋已經快過黃霑叔㗎啦。但係其實咧，填詞係除咗0243呢個方法，其實仲有好多方法㗎。哦。係啊，即係我聽講過有啲人係用人因印人因印咁樣啦，有啲人係直接即係哼個音直接填又得，有啲人係直接佢音感好叻，佢可以將啲melody 變成do re so fa name， 真係變成 so fa name， 佢又直接填，唔需要0243咯。因為我覺得好 interesting 喎呢個諗法，因為譬如話有啲歌咧，即係譬如話我覺得譬如鄭國江嗰啲歌。就即係好似陳百強有好多歌係，即係譬如漣漪啊，或者係咪鼓舞啊，即係嗰啲就係你見佢係好視正嘅，即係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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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一個字一個音嘅。係，但係譬如話你講翻，譬如好似陳慧嫻嘅傻女咧，其實佢原本係西班牙文嘅 La Loca 啊嘛，咁佢係念口朗咁樣，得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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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跟住佢係。幾乎冇乜音感嘅，咁我當初唔知我唔記得咗邊個填傻女呢首歌，但係我會覺得嗰首歌係我唔知點樣用0243填出嚟咯。咁即係所以我如果有第啲方法，可能你應該繼續發展落去喎，用唔同嘅方法。係，即係可能喺個 app 嗰度。融入埋其他嘅方法咯，但係雖然你話嗰個有啲歌可能你聽唔出好大嘅音調變化啦，但係其實每一個冇一後面冇一個廣東話字係冇音調嘅，所以任何都可以 apply 到0243，但係可能有其他方法更加快嘅。同埋而家唱歌以前啲字係清楚好多噶嘛，但係而家有時候可能你會見有啲歌手唱歌，即係我哋現代人唱歌嗰陣。會將某啲音就翻個音樂去做一啲變奏噶嘛，個尾音譬如有啲泰文歌都會咁樣噶嘛。咁其實呢一個就同以前有少少唔同啊，係嘛？呢啲就係佢哋唱腔嘅做法咯，但係同啱音都唔關事嘅，
即係都係0243嗰幾個音啦，只不過佢哋又中意點樣處理啊，將佢歪啲啊，或者長啲、短啲咁樣咯，就係唱腔咯，係。好複雜。即係你對啲廣東話歌都好有研究。冇，我有興趣啫，我咩都有興趣啊！我好似一個，我覺得對於我嚟講，我有個好我成日叫自己做一個雜學家，係即係我覺得我作為一個雜學家，即係好似南懷瑾，因為其實都係其實就八卦咯，乜嘢都想知道，求知欲強，咁係生存喺而家呢個世界好開心啊！因為你其實如果你有興趣同時間嘅話，任何嘅嘢其實你都可以揾到資料，你都可以去學，所以我就覺得幾得意。你會唔會都用 AI 即係去做好多嘢㗎？而家我都我用 AI，但係我其實我到而家都未用 AI 去 vibe code 咯。我諗緊嘅，即係我個人係有少少，我通常我開頭好慢嘅，係啊，我後勁好好，但係我開頭好慢。你係咪要 plan 定先？因為其實我啱啱好係雜界，即係org 咧，阿 org 就係屬於一個好傳統嘅，即係讀 computer science 啊，跟住後來喺好多Silicon Valley 嘅大公司度做 technical 嘅 department 啊，即係佢屬於嗰種 CTO 嗰啲咁嘅嗰啲係嗰類啦。咁我其實就我個 background 其實係 art and design 嘅，我做 motion graphics 嘅，係啦，我個 background。咁我以前就係即係我喺某3個公司度做啦，做 motion graphics 嘅。係。咁所以我點解會接觸coding， 其實都係當初由 HTML 開始，即係做網站開始，後來即係畫 computer graphics 需要做一啲computer language， 同埋中學當初有科叫 computer studies 㗎嘛，係嘅。我哋老餅時間，我都有㗎。咁要學我哋學啲咩 basics 啊嗰啲咧，係啦，咁我由嗰度開始嘅，所以我對嗰度有少少了解，咁所以到哇嚇，原來乜都唔需要有 coding 就可以做到 software， 對於我嚟講都有少少唔信嘅。不過我而家我見到大家我都有少少蠢蠢欲動嘅，我哋睇下過多幾個月點樣樣啦。哇，好期待啊！我哋過多幾個月，我哋再了解下到底發生咩事咯。冇錯，都6個月係咪？俾多你6個月，睇下你6個月後又翻嚟同我哋講翻，到底你嘅進展如何啊？好啊，有啲咩新嘅 finding 啊？跟住可能有啲新發現。好好啊，咁我就可以 set 一個 goal，即係究竟6個月 achieve 啲咩？睇我 achieve 到唔到？好啊，多謝你，多謝 Jenny。咁記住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 share 我哋個 channel。咁我哋係接受點唱嘅，所以你有啲乜嘢你可以話翻俾我哋聽。多謝你。我咪最尾咧 show 一 show 我嘅 website。絕對好，絕對好，俾大家睇下先。係啦，等下先啦，呢個係 website 嚟嘅咁樣啦。嚇！即係大家，呢個係個 website， 之後會係個 app 係嘛？係啦，我將會整一個 app 嘅，係咪咁樣？係啊，係啦。我哋做個 share screen。OK，係啦。咁我哋做翻個咁大家記住去睇下 Jenny 嘅 website 啦。咁6個月後應承我6個月後翻嚟。好，OK，擘低，拜拜，多謝。